大家好，今日咧我同阿朋友咧走去睇一套近幾年嚟最好睇嘅神作，由李安納度領銜主演嘅《復仇勇者》。呢套戲睇咗短短3個鐘，見盡呢個人性嘅真諦、人性嘅光輝、人性嘅醜陋。每一幕幕嘅情景就好似我諗起我身邊嘅唔同嘅人、唔同嘅事，帶出一個好強烈嘅反思。我睇完呢幾個鐘之後呢，心情久久未能平復。就算去到呢一刻，我心都係受到感染。呢套戲實在太好睇啦，我俾120分。如果150分，我絕對會俾120分嘅。咁呢套戲個故事背景呢，就係由18世紀嘅美國嗰邊啦。因為18世紀法國人喺美洲嗰邊咧，北美洲嗰邊有殖民地嘅，所以套戲咧出現咗法國人啦、美國人啦、印第安人啦，呢3種唔同嘅民族。套戲嘅故事背景咧，就係一班法國人咧，就想暗地裏即係突襲美國人嘅商隊啊、戰利品啊、毛皮啊。因為嗰陣時咧，法國人同美國人咧係同盟，但係咧佢又想要嗰啲咧戰利品毛皮，所以咧佢暗地裏就主使咗咧一支印第安其中一支部落嘅遺族嘅酋長首領咧，去襲擊美國人嘅毛皮。搶俾佢哋，然之後等佢以高價出售俾其他國家。而所謂嘅法國人、白人都係為咗利益咧，而對自己嘅算係同等嘅民族啦，都係白人種族啦，你爭我奪，你虞我詐，仲要係表面係同盟喎。但反觀印第安人咧，佢哋之所以淪為呢咁白人嘅工具咧，完全係因為法國人咧捉走咗嗰支部落嘅酋長個女，然之後咧就酋長嗰個酋長因為心急咧，想揾翻個女咧，就需要馬匹啊，需要火槍啊等等嘅軍用物資咧，去揾翻自己個女嘅，所以就問翻法國人，梗係法國人就開條件，要佢哋做呢單咁嘅買賣，然之後先至提供呢咁嘅物資俾佢。但係所有搞屎棍嘅嘢咧，個幕後黑手咧就係呢班嘅法國人。呢班酋長因為無知咧，所以就淪為白人嘅即係突襲嘅工具啦。追擊呢班咁嘅美國人。呢班美國嘅商隊咧，因為準備不足咧，所以俾一班印第安人咧殺到腥風血雨、雞犬不寧。落荒而逃。李安納度咧係當中美國嘅探險隊、貿易商隊嘅其中一個響度嚟嘅，所以咧就跟住呢班大隊咧去逃走。走到有一度咧，突然李安納度咧自己一個人去到一笪地方，遇到一隻咁嘅大灰熊，受到襲擊嘅時候咧，跟住經過一輪掙扎之後，先殺死咗隻熊，但係佢自己亦都身受重傷嘅。呢個時候咧，班友仔仲係會救佢嘅。但係咧，去到一個有山嘅地方咧，抬住佢咧就好唔方便。跟住班友仔開始研究咧，如果再係咁，佢會成為我哋嘅負累嚟喎。萬一啲印第安人追上嚟，咁點咧？咁不如就喺度搞掂李安納度啊！咁我哋自己走啊，翻去自己營地，呢個先係為大局着想嘅方法喎。嗰個隊長就暗地裏指使其中一個隊員，好奸詐嘅隊員，亦都係日後李安納度咧要復仇嘅對象。呢一個隊員咧就諗住咧暗地裏焗死李安納度。點不知咧，李安納度個仔咧咁啱見到呢一個場面，即刻阻止佢啊，就想嗌人啦。咁嗰條友見事敗啊，東窗事發，連佢仔都即刻懟冧咯。嗰陣時李安納度喺隔離嘅，但係因為身受重傷咧，佢嗌唔到出口啊！佢眼白白係睇住自己個仔一刀一刀咁俾人捅死啊！嗰一刻我睇到呢一度咧，個情緒湧咗出嚟，個淚腺飆咗出嚟。因為人最痛其實就係見到親人去死嘅嘛。跟住睇到呢度咧，我心情真係又係久久不能平復啦。我諗起嗰啲畫面，諗起有好多人為咗一啲咁嘅利益咧，而不斷出賣自己人啦。喺我生命中，其實真係出現過好多唔同呢咁嘅唯利是圖嘅人物嘅。其實以香港嘅社會，好多人都係變成咁。其實歸根究底，點解會係咁咧？就係因為你哋冇意志力。冇錯，你哋係有好多知識，但係都係填鴨式嘅教學。我覺得香港人咧，去到呢一刻咧，最需要嘅唔係填鴨式嘅教學咯，而係做人嘅意志訓練。依家啲人個意志力好薄弱啊，
就算有少少嘅利益咧，都可以令到佢哋變晒質咧，放棄咗自己嘅仁義道德啦。昔日嘅朋友咧，都可以因為利益而捨棄啦。對人咧好冷漠啦，冇禮貌啦，呢啲都係因為冇意志力嘅表現嚟啊嘛。就好似舉個例啊，即係我哋出到公屋門口。咁啊，有陣時有啲長者咧出入唔好方便咧，咁做人應該係推開個門，咁啊俾佢哋行咗先噶嘛。依家啲人咧就完全唔會啊，冇咗呢個最基本嘅道德要求嘅，淨係掛住諗咩啊？點樣去買一啲最新式嘅電子產品啦？啊，點樣玩最新嘅電子遊戲啦？某程度上我都覺得咧，智能手機係荼毒緊呢一班人嘅意志嘅。智能手機就係現代嘅精神鴉片，令到每一個人嘅意志力更加薄弱，更加依賴一樣嘢，但係缺乏咗人與人之間嘅溝通，人與人之間嘅真誠。套戲有意思嘅就係咧，跟住李安納度咧靠自己一個咧好堅強咁行住一段路咧，其中差唔多去到絕境嘅時候，佢遇到一個印第安人，冇錯，救佢嘅人反而係昔日嘅敵人，係咪好有意思咧？反而自己人咧就千方百計就想對冧佢，但係咧，最後救佢竟然係一個敵人，而且救佢不特止喎，佢仲真係好關心佢嘅傷勢啦。比起同胞，佢係更加主動去照顧呢個李安納度啦，咁啊幫佢療傷啦，令到佢復原得咁快啦。咁就有陣時，我覺得落後嘅部落或者落後嘅文明咧，先更加有嗰種赤子之心嘅存在咯。佢哋唔會受啲咩物質引誘嘅，完全幫你係出於佢嘅心嗰個真誠嘅。人嘅本質應該係咁啊，而唔係因為多咗物質而規限咗自己嘅思想，最後做咗一個思想嘅奴隸啊嘛。你有自己嘅選擇權㗎，只要你肯放下一啲物質，去到某個時候，你覺得嗰樣嘢係應該要捨棄，或者你嗰樣嘢係堅持啊，你應該要堅持自己嘅理想啊嘛。咁樣先係一個人啊嘛，至少你係一個有良心嘅人啊嘛。如果你成功咗得到好多物質，但係你又完全係一個良心狗肺嘅人，你覺得對唔對得住自己呢？我哋係咪應該向一啲比較落後嘅地方嘅人好好學習呢？我哋身為現代人都可以即係心性咁差，但係一啲落後嘅部族、落後嘅部落、落後嘅種族，反而就可以咁真誠咁待人，即係對人係一種冇機心嘅相處咯。我覺得應該要追求一種思想嘅做人。咁啊，故事發展咧，去到呢個印第安人幫咗佢啊，但係結果啊就遇上一啲法國人咧，法國人將佢吊死咗。我覺得真係一種反映出呢個社會咧，好多人就係奸人得勢，而好人咧就喺台下喊嘅呢種情況。咁套戲咧最後嘅結局咧都係咧離不開天理循環嘅報應不爽嘅。咁啊去到最後我唔想咁多講啦，但係套戲嘅最後同個奸鬼嗰個決鬥咧，實在太過精彩啦！咁啊，我希望大家入場支持呢一套《復仇勇者》啦。同時，我亦都想講翻咧，白人咧唔一定係白㗎，白中亦都有黑，特別係個心亦都可以好黑。美洲大陸嘅主人原本就係印第安人，而唔係白人。白人只不過係憑住佢哋先進嘅軍事技術去侵略佢哋嘅啫，係嘛？自從白人嚟咗之後，死咗幾多嘅印第安人？主流媒體有報導過？冇，佢哋淨係報導咧其他唔同嘅民族咧，去點樣恐襲佢哋啫嘛。當然，我認為反恐係啱嘅，但係咧點解醜陋嘅嘢佢哋又唔會報導？因為白人係歷史嘅勝利者啊嘛。每次世界大戰戰勝嘅都係白人啊嘛。白人嘅世界地位高啊嘛，係一個文明象徵啊嘛，所以主流媒體咪封鎖晒佢以前咧喺美洲大陸啊或者係其他地方做嘅醜事咯，屠殺過幾多當地嘅原住民啊，佢哋唔講啊，係咯。我保守估計好似即係原本500年前有一個印第安人，我諗依家可能得返100萬，絕大部分死嘅都係死喺白人帶去嘅病菌同埋白人進行嘅屠殺行為所導致嘅人口減少。咁啊，希望大家認清楚乜嘢叫做真正嘅歷史，乜嘢叫做真正嘅人性，做一個唔好俾利益所動嘅人。咁啊，當中套戲咧中間一段亦都係好有意思，就係咧
嗰個僆仔咧，雖然咧即係嗰個僆仔係嗰個貿易隊其中一個隊員嚟嘅，個心性其實幾好嘅，亦都幾善良嘅。嗰陣時個奸人咧就想抌低個李安納度啦，咁就嗰個僆仔咧，因為個意志力比較薄弱啊，所以都聽咗呢個奸人講嘢。但係咧佢咧做一樣嘢好嘅，就係佢將個水壺咧俾咗李安納度。嗰陣時李安納度因為身負重傷咧就動彈不得啊嘛，但係亦都係因為呢個水壺入面啲水咧，令到佢足夠捱到去臨尾到最後同嗰個奸鬼決鬥。佢先可以生存到今時今日。就算最後個僆仔俾咧嗰班友仔捉咗之後咧去問罪咧，李安納度亦都係因為呢個水壺之恩咧去幫呢個僆仔求情。有陣時你行少少嘅善意，人哋會記住嘅。所以我希望咧，你哋唔需要做到咁偉大，但係如果你見到咧有啲嘢你可以幫到人嘅時候，不妨幫下人啦。例如見到啲長者唔方便嘅時候，你推開個門。即係等佢哋過啊，或者你可以讓座啊，呢啲係可以控制嘅行為啊嘛，而唔係做一個一味淨係諗利益，諗下自己個 Facebook 有幾多人關注嘅一件咁嘅利益人。就算你咁樣成功，你都係一個唔合格嘅人啊！睇完呢套戲，我好大反思，我反思緊自己係咪一個合格嘅人？其實我都唔係，但我至少唔可以做一個極度唔合格嘅人咯。我會每一日都進步，超越自己。我希望成為一個對得住自己嘅良心人。咁啊，希望大家入場支持一套《復仇勇者》啦，領銜主演李安納度，快咗去睇，睇完之後反思自己嘅人生，做一個有良心嘅人。多謝。